好好哋一間屋，全部拆爛晒啦！啊，請參觀，俾人試過介紹自己間爛屋嚟。幾日裝修完呢個？啊，幾日裝修完呢度？要等咯，搞足我2年。2年啊！係啊，哇，好大喎呢度！大家。咁而家呢度我住咗30年啦。咁而家呢度咪價值過億呢個地方？我哋唔好講錢，冇關係。我係拍戲換翻嚟嘅呢個。我幫曾志偉拍小警察。哦。呢間屋係佢嘅。哦。但係佢俾咗訂之後咧，我同佢拍完小警察，佢又費事俾片酬，就俾咗個首期。哦。就當呢間屋我，之後就我買咗啦。啊，講翻就30年前。呢度2間打通嘅。係2間打通。2層。2層嘅。哇，咁啊好大真係。花園嚟嘅。嗱，呢啲就係我。哇！2015年贏嗰場武林局高爾夫，呢個咧就香港業餘高爾夫球手嘅季軍，呢個我攞冠軍。啊，呢個犀利啊！呢個。哇！呢個就係我當日喺澳門第一日做練馬師，第一隻馬出，第一隻贏，過晒。呢啲係百年紀錄啊！我諗冇練馬師學我咁，第一日做練馬師，第一日出第一隻黑馬就贏。嗰隻馬叫做 Happy Face，就好似我咁啊！